Hello，又到新一輯嘅我從佛法中獲得了驚人的利益。我係你哋今日嘅節目主持人，係 Carla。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兩位嘉賓。呢兩位嘉賓好特別嘅，因為咧佢哋完全係代表咗典型嘅香港人嘅精神，亦都係一個安定繁榮嘅典範。點解我會咁樣講呢？因為其中一位嘉賓咧就係一位好成功嘅女企業家，隻身由新加坡嚟到香港，由零開始。經過佢嘅一番嘅努力奮鬥之後，今時今日已經係一間好大間嘅公司嘅老闆。咁另外一位呢，就係一位打工皇帝啊！咁佢由25歲大學畢業啦，翻嚟香港之後啦，過往31年嘅工作生涯呢，都係好安定啦，冇乜呢個高高低低啦。咁直至到佢而家退休啦。到呢一刻，佢哋兩位喺我哋一般人嘅眼中啦，想追求嘅嘢都得到啦。咁我哋不如又聽下佢哋兩位同我哋分享下佢哋嘅佛學嘅故事啦。嗱，呢兩位咁重量級嘅嘉賓咧，已經坐咗喺度啦。好，嗱，呢位就係 Adeline， 咁另外嗰位咧就係 Tony。Hello，大家好。係啦，Adeline， 我哋不如先由你開始啦。好啊。咁嗱，你就係一位好成功嘅女企業家啦。咁其實有啲咩嘅動力？可以令到你咁有魄力去追求自己嘅夢想、自己想要嘅嘢咧？其實咧，我係30幾年前嚟香港，咁嗰時好細個啦，將所有積蓄全身係得1000蚊嘅啫，咁就嚟香港就打工。咁當時嚟到香港咧，真係要生存咯。跟住我就自己創業做老闆啦，因為我性格咧就不嬲都咧就要可以控制到自己嘅人生，可以創造到我嘅將來。我為咗生存，為咗自己可以喺香港有一個地方俾我可以安定到落嚟，我係乜都願意做，乜都肯付出嘅。咁即係可唔可以話去到今時今日嘅 Adeline 啦，其實已經可以話即係呼風喚雨，要乜有乜。自己嘅工作已經去到一個好高嘅位置啦，錢就不在話下啦，名利不在話下啦，係咪？我可唔可以咁樣解釋咧？係可以咁講嘅。喺幾廿年啦，即係我無論喺打工，我係已經做到一個國際雜誌嘅出版總監啦。跟住我創業之後咧，其實我無論喺事業上高啦，揾嘅錢啦，其實我而家係有樓有車啦，亦都係俾一間上市公司收購咗嘅。咁可以算得係要乜都有乜㗎啦。咁完全係我哋好多香港人而家夢寐以求，同埋一直都追求住嘅一個方向啦，係咪可以咁講啊？係㗎，係㗎。好啦，咁輪到 Tony 咯喎。咁Tony 咧就我都知道你係好謙虛啦。我哋話你係一位打工皇帝，咁你又唔係好承認啦，係咪？咁點解我哋會話係叫做打工皇帝咧？或者Tony 你又解釋下點解我哋會咁樣俾呢個名你咧？我其實咧要講翻咧，我嗰個事業生涯咧，就係我25歲喺加拿大畢業翻嚟，我係讀工商管理嘅。咁翻到嚟香港嗰陣時咧，我準備結婚嘅。咁我已經落咗一個願啊，俾自己，我一定要成功嘅。因為打工咧喺香港嚟講，嗰個競爭係好大嘅，好似一個殺戮戰場咁樣。我只可以成功，唔可以失敗。因為點解我又要結婚，又要生細路，又要買屋，咁好多樣嘢噶嘛。同埋我都唔想俾我嗰啲屋企人咧，爸爸媽媽失望嘅。咁所以翻到嚟之後，我好幸運，咁就裝咗一間跨國公司，個老細就對我好好，咁啊成日教導我。我記得佢同我講過一句金句，佢話 Tony 你要成功咧，記住一樣嘢 ，people only respect performance。即係啲人就係尊重我個表現出嚟。所謂表現咧，就幫公司攞到幾多生意、幾多利潤，係咁多。無論你係咩人種、乞唔乞人憎，你最緊要有表現，公司就會用你。當你冇表現、冇被利用價值嘅時候咧，你就拜拜都得㗎啦。咁好啦。咁你有呢啲嘅座右銘啦，咁一路就令到你可以好安穩咁樣經過呢31年啦，咁都算一個比較早嘅年紀就退休啦，安安穩穩咁樣啦。咁去到呢刻，你覺得你係咪得到晒你想要嘅嘢咧？無論錢啦、地位啦，你覺得滿唔滿足咧？喺人生裏邊咧，我所追求嘅吃喝玩樂咧，享受人生 OK 嘅，因為我唔係話一個好大貪嘅人。但係有一樣嘢我好驚嘅咧，點樣去延續
我呢一種咁樣嘅吃喝玩樂咧，即係我而家退休，咁差唔多60幾歲啦，60幾歲之後仲有幾多年？咁嗰幾廿年我點樣去過咧？我會唔會失去咗呢一樣嘢咧？你最驚失去啲乜嘢？吃喝玩樂、身體健康、家庭和睦。喺一路打工嗰陣時咧，我特別信玄學嘅，即係掌啊、相啊、紫微斗數啊、鐵板神算啊。even 話去到澳門摸骨我都試過，為求一樣嘢，我想知道將來會發生啲咩事，究竟有啲乜嘢唔好嘅出現，我可以去即係去防止佢，或者有啲咩去對策佢。咁所以咁多年啊，呢31年我樣樣嘢我都試過。雖然話好平衡、平穩穩咁過，但係心理上嗰個壓力係好大嘅，因為你知道打工咧有好多 politics 嘅。今日呢個係我老細，我聽日可能調走，咁啊嚟咗一個我唔中意我嗰個老細，咁我會點樣咧？冇晒工噶咯喎，拜拜噶咯喎，唔係咁易揾翻喎，仲要供樓喎，所以其實嗰個心理壓力係好大嘅。其實聽起上好似係個錢嗰樣嘢係比較你要驚失去嘅。絕對係，我好奉信一樣嘢，銀紙嘅。你問我中唔中意？我中意銀紙先生，我最愛。但係一樣嘢，你愛還愛，唔係代表佢唔走啊嘛。咁我又唔知道幾時 keep 到佢幾耐啊嘛。咁所以我就會去信嗰啲即係叫迷信啦，所謂去信佢點樣可以去 keep 到佢。好啦，嗱咁我本身我哋大家3位都識㗎啦嚇，咁我亦都知道原來你哋咧阿 Adeline 同埋 Tony 咧都係喺工作上面認識嘅嚇。咁我哋不如咧我又容許我喺呢度啦，好大膽咁問阿 Tony 啦。咁阿 Tony 你喺認識阿 Adeline 嘅時候啦，咁你哋係屬於喺事業工作上面係屬於好似買賣性質㗎嘛？係咪？佢係你嘅客定係你係佢嘅客？佢係我個 agent，我係佢嘅客。OK，咁你當時認識 Adeline 嘅時候咧？Tony 嘅眼中咧，點樣睇 Adeline 呢個人咧？佢係一個好叻嘅女人，事業一流嘅女人嚟嘅，真係好叻嘅，做樣嘢都係好快、好精、好準。同埋有一樣嘢，佢對客咧十分之好識擦鞋，但佢唔係話亂擦嘅喎，擦到好到肉，你係感覺到好舒服，點到每個係點到即止。OK，咁即係佢對客就好有一套嘅，係咪？係。咁唔對客咧？嗱，我都係聽翻嚟嘅啫，我唔係好大清楚，就聽到佢啲下屬講咧，佢係一個好 tough 嘅老闆嚟嘅，好搶，要求好高，即係一錯咗就鬧嘅。嗱，我就係咁樣聽翻嚟啫，因為我係客嚟噶嘛，我唔係佢下屬啊嘛。OK，好啦，咁啊 Adeline，嗱你又聽咗呢位用家對你嘅一啲嘅睇法啦，咁啊調翻轉頭啦，而家你又係阿 Tony 嘅用家啦，咁你又點樣睇 Tony 未學佛之前嘅佢咧？其實咧，呢位客人咧係非常難招呼嘅。嗰對鞋友咧要攞成桶去擦咧先至擦得掂，但係咧我啲 contractor 啊或者我啲同事咧個個咧開完會咧出到門口咧就話要揾人嚟打佢㗎啦。咁我又要翻轉頭咧，就要控制下佢哋嘅情緒，唔好真係出手。咁你可以想像而知啊 ，Tony 當時係幾咁難招呼啊，幾乞人憎啊，係咪啊？阿 Tony 都有提到咧，即係我會對啲同事要求好高。其實當時啲同事都覺得我係一隻侏羅紀公園嘅暴龍嚟嘅。即係好，佢聽到我把聲咧，離遠咧都已經好驚咁走晒㗎啦。咁其實都真係好難咯，因為要滿足每一個客人要求，我一定要交最好嘅嘢出去，所以就變成咗一隻暴龍咯。咁你哋兩位都咁成功啦，一位已經係成功嘅老闆啦，另外一位就已經安安全全退咗休嘅。兩位咁成功嘅人士咁優秀啊，點解會學佛嘅咧？Adeline，不如你同我哋分享下。其實咧，當我咧樣樣都得到嘅時候，即係當我能夠買樓買車，所有個目標我都達到。我中意去邊度旅行就去邊度旅行，去邊間米芝蓮餐廳就去邊間米芝蓮餐廳嘅時候，我發覺當我每一個目標都做到嘅時候咧，其實原來好失落嘅。點解我日日都要食飯瞓覺，跟住好努力去做嘢，好努力去滿足我所有客人嘅要求？日日都要去擦鞋揾錢，跟住又拎去使錢，
跟住就發覺我喺度為咩呢？我開始好迷失。咁啊，原來佛教裏邊講嘅，我所有嘅生活，我呢幾十年喺度拼搏嘅生活，其實就係一個行苦，係佛教裏邊最苦嘅一個苦。即係你一路咁日復日咁樣生活，唔知為乜就叫做行苦啦。係啊，咁啊好好彩啦！喺一個因緣之下咧，我遇到一個朋友，喺我好迷失嘅時候，佢話俾我知，其實人生唔係淨係咁嘅，人生原來係有輪迴嘅，唔係淨係你諗住咁樣過一世，咁就一了百了嘅。咁啊，Tony 咧，嗱你就話你好信呢個風水玄學，希望可以幫助到你，希望可以延長你嘅享樂啦，你所得到嘅嘢啦。咁既然都有風水命理啦，仲使咩要學佛咧？點解你又會走咗去學佛嘅咧？因為我頭頭都講過咧，玄學唔可以治標治本嘅。咁尤其是而家我退咗休之後咧，冇咗入息，講真句個內心真係有啲驚嘅。我唔知幾時突然間又冇咗錢，因為日日我都要支出嘅，同埋又驚個健康有事，咁所以裏邊咧係有好大嘅驚恐嘅呢樣嘢。咁我知道玄學唔係可以幫到呢一樣嘢，佢可能會準到話俾你聽將來有啲乜嘢嘢會發生，但係佢冇話到俾你聽有個方法點樣去解決佢。因為我試過好多次嘅，咁所以我就又有咁嘅心，成日都想將呢一個咁嘅福報啊，我哋叫即係有咁樣嘅錢財啊、健康啊，可以延續落去，至得閒到今世完結咗之前，仲可以享受呢樣嘢。但我知道呢樣嘢唔可以我可以控制到嘅，冇人可以控制到嘅。咁我好多謝Adeline咧，即係有個機會帶我去學佛。咁喺學佛裏邊咧，我學到有一樣嘢嘅，原來呢個世界上係冇嘢，全部係唔變嘅，係無常嘅。我明白，亦要我好信因果。咁所以基於呢兩樣嘢咧，我就開始明白到有一樣嘢，我要揾個方法點樣去對治嗰個健康或者個財富，因為人生好短嘅。嗱，今日我喺度，聽日我都唔知喺唔喺度。我好驚失去嘅。咁學咗佛之後，我知道呢樣嘢咧就樂苦嚟嘅。即係我有咗呢一樣嘢，好似而家我又住好啦、食好啦，有一日突然間冇得食、冇得住，仲有病喺個身，嗰種苦我好驚嘅。咁唯一一樣嘢咧，就只有學佛可以解決到。同我學佛裏邊咧，我知道咧，最終目的係有機會可以去到極樂世界。嗱，嗰個世界好過呢度好多，唔使捱，唔使睇人面色，唔使奮鬥，最緊要潛心去學佛。咁我好希望學咗之後咧，可以再翻嚟呢個世界，再幫多啲人。就係咁。咁非常之好啊！我哋大家都學咗10幾年啦。咁而家學咗10幾年之後啦，咁你又覺得喺10幾年學佛道路上邊，自己有啲咩得着咧？有啲咩受用咧？Adeline先。其實咧，我之前嘅迷失咧，而家咧，我係非常充實嘅每一日活得。因為我得到啦學咗佛之後咧，問咗好多佛陀師傅，至希出第三世多杰羌佛說法嘅法音咧，之後我真係明白到，原來我呢幾十年都係活在一個行苦裏邊。咁喺呢一個過程裏邊，我而家得到嘅就係一個好清晰嘅目標，因為我係一個要有目標先識生存嘅人啊嘛。咁我嘅目標咧就好清晰，知道我一定要向住佛陀師傅教我哋嘅道路嘅方法去修行。去活每一日，而每一日咧，我都活得好自在、好開心。咁我嘅目標就係去一個成就解脫嘅路，可以好似佛菩薩一樣，有能力翻嚟幫到更加多嘅眾生，幫到我身邊所有嘅朋友。所以我每一日做嘅事，都係跟住佛菩薩教我嘅方法、教我嘅做法去做咯。咁每日都活得好開心、好自在。就算而家疫情之下，公司遇到好多唔同嘅困難。如果比起以前嘅我，一定係發晒癲啊！即係好唔開心咁去解決問題。但係其實今時今日嘅我，因為學咗佛之後咧，我能平心靜氣，我能去面對我所有嘅問題，以一個佛菩薩嘅心態去解決每一個問題，去做好每一件事，活好每一天。咁而家你啲同事咧又點樣形容你咧？
我其實咧最近有個同事同我講，阿老闆啊，我都想跟你去學佛啊。我話點解啊？我睇住你，我跟咗你19年，我睇住你由一隻暴龍變咗隻恐龍。咩係恐龍啊？稀有動物啊！咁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形容詞啦。係啊。好啦，咁啊 Tony 咧，咁喺10幾年學佛之後嘅今日啦，咁你又覺得學佛又俾到你啲咩受用咧？我個受用好大嘅，我個心安咗好多，即係我唔會再日日驚，日日話會唔會我即係冇咗錢啊，個身體又出現咗咩問題咁樣樣。生活上咧，我就快樂過以前好多，因為以前咧我係比較自私、自我中心嘅，而家我冇啦，我多數為人着想多咗。好多人都話：喂，呢個係咪 Tony 嚟㗎？咁樣樣。咁 actually 就真係我嘅，但係我就開心咗好多，同埋我對於眾生嚟講咧，我係有咗慈悲心。以前我冇嘅，見到曱甴啦、螞蟻咁咪踩佢咯，係咪嗰啲低等動物嚟嘅？而家我發覺到佢哋都有生命，我係對佢哋好咗好多嘅。咁喺呢個學習嗰個環境度，除咗自己本身去轉咗之外咧，同埋我親眼啊係見到好多聖跡嘅。我見過有好多表法啦，喺佛法上係真實不虛嘅。所以你問我深唔深信，我肯定話俾你聽，我好深信嘅。同埋一樣嘢咧，佛陀師傅教過我哋嘅。佢話：如果我要去極樂世界，我一定要做到一樣嘢叫利益眾生。咁我係一個機會主義者嚟嘅，我就跟住呢個方法去做咯。利益眾生，擠喺利益自己之上，就係咁。好好。嗱，咁我哋有一個假設啦，譬如而家好啦，我哋個天好好啦，每人俾多20年我哋去活啦。你諗下會你喺學佛同未學佛之前你有呢20年，你覺得會有啲咩唔同咧？如果我冇學佛呢20年，即係嚟緊呢20年都係冇學佛咧，我諗我一定係眾叛親離。最怕孤獨嘅我就會更加孤獨，因為所有人都會驚咗我，因為我會去追求，即係因為達到自己嘅目標而去不顧一切，無論咩人都好，我都唔會去理會佢哋嘅感受。但係學一佛，我好感恩，因為我會有好多朋友，我唔會再孤獨，我亦都有清晰嘅目標，我每日都活得好開心，每晚都瞓得好安樂。因為我知道我每日做嘅事都係跟住佛陀師傅嘅説法嘅方法去修行去做，其實我係好中意分享俾朋友嘅，所以我有乜嘢都會向朋友分享，所以我能夠喺佛法裏邊有咁大嘅利益，我係唔會吝嗇地向每一個朋友分享，所以我又能夠帶到阿 Tony 一齊去學佛，咁我會繼續不停咁去每一個朋友，每一個同我有緣嘅人，我都希望接引得到佢一齊去學佛。好好啊。咁啊 Tony 咧？有多呢20年咧，如果冇學佛咧，我真係每一日我都用盡啲時間去享樂㗎啦。我又唔知道享到幾時，但我一樣嘢好清楚嘅。當我臨死嗰陣時咧，我會怨天尤人。哇！點解我咁短命啊？唔俾多啲時間我再享受啊！同埋我會帶住一種不忿同埋唔開心咁離開嘅。呢個一定會有嘅。但學咗佛之後咧，我明白咗。原來一切嘅世界上咧，我可以把握嘅。雖然佢係無常，但我可以利用呢段時間多做好事。唔好嘅事少少都唔去做。佢明白到，即係我一路都係 enjoy 緊咁樣嘅快樂，係一種樂苦嚟嘅啫。明白咗佢之後，有個對治嘅方法，多啲去幫人，嗰種快樂係無限嘅。同意啊！咁所以今日都好開心，因為咧可以訪問到2位咁成功嘅人士啦，亦都從佢哋身上亦都學得到咧，原來每一個人每一日都係生活喺幸苦同埋樂苦之中。咁佢哋用咩方法去救自己咧？就係學佛。只要精進學佛，就可以幫佢哋斷除呢個幸苦啦，同埋樂苦啦。咁亦都可以安住咗佢哋嘅心，令到佢哋咧唔會盲目咁樣繼續去追自己嘅夢想。
咁我哋今日好多謝 Tony 同埋 Adeline 接受我哋嘅訪問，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